大家好啊！歡迎嚟呢度極星呢度，我哋愛研究一個人生與事業嘅一個課題啊。所以我係張三天啊，我係呢個智能超人國際聯盟嘅創辦人。所以頭先我又發俾大家有一個宣傳啦。我嗰度有我哋喺山巔珠墟山巔聚會，嗰啲記載嘅，所以而家我哋有每個月有上雲頂山嗰度去訓練2日1夜嘅。所以今日我哋嚟係一個接觸嘅會議啦。首先認識大家一下，向大家介紹一下到底我哋喺度做緊啲乜嘢，咁樣你哋可以學習啲乜嘢，你哋可以做乜嘢啦？因為大家都係退休人士哦，退休咗就好得閒，就嚟學習一下人生與事業咯，做一個總結啦。我認為，如果係俾啲年輕人咧，佢哋嚟學咗咧，就可以喺社會度衝鋒陷陣咯。對於退休咗嘅已經過咗40-50年社會咗，咁就一下子就大半世咗，差唔多成世咗。所以而家有一個新嘅計劃叫做智能超人，所以大家可以重新學習一下，可以燒着啊第二個生命啊，知啦？點燃第二個生命啊，點燃第二個生命啊，就 second life 叫做，就可以大家可以學習一下基本嘅嗰個講法，跟住就協助啦，去推廣俾個社會咯。又有啲前輩啊，承先啟後嘛，承先啟後啊，前輩有比較有個意識，點樣都係喺個社會走過嚟嘅，有幾十年經驗，又睇到好多起起落落，睇到有好多人好成功啊，好風光啊，跟住又睇到好多人好失敗啊，好墮落啊，成個社會佢嘅結構就係咁樣咯。有啲人就風生水起咯，有啲人就倒霉啊，行衰運啊佢講，所以又一直喺度迷失，好多迷失方向啊，對人生有好多嘅呢個掙扎啊，有好多嘅失敗啊，所以好多失敗就有好多痛苦咯。所以佢哋去追求人生嘅呢個幸福啊、快樂啊、榮華富貴啊，就要多少智慧啦，我有聰明之外，又我有智慧喎，有智慧又我有呢個運氣喎，所以又愛自己愛叻，又愛學習一門技能，又愛各種各樣湊合啊，愛處理人啊，有各種類嘅人，又愛處理啲事啊，人事物環境問題啦叫做，社會嘅年輕人而家就進入社會，所以有中年人又有社會10年20年，有啲就比較有天賦咯，有天賦天賦我覺得都係比氣㗎啦。天賦就係天俾嘅，所以有時咧個天就眷顧某啲人，佢生嚟就有金鎖匙啊，跟住佢又特別聰明啊，身體又健康強壯啊，就又 handsome 啊，又 beauty 啊。但係你覺得冇？佢係天俾，可能你前世做好啊。收前世嗰啲
你就唔可以決定啦，嗬。唔決定啊。就可以決定今世啦，嗬。今世先至係重要嘛，因為下一世就算而今世你做好，下一世 enjoy 享受到都唔關你事咋。所以前世下世都唔關你事，唯有今世先關你事哦。所以我哋就愛喺度傾嘅呢個課題咧，就係點樣喺今世今世最少喺今世仲可以追求到一啲幸福快樂啦。所以喺我哋離開之前啦，所以離開係一個必然嚟嘅，所以無論你富貴榮華啊，無論係點樣貧窮啊、潦倒啊，都係愛走啊。所以咁樣就喺你誕生同埋你走之前，就呢個過程係我哋愛處理嘅，所以我哋就冇處理前世，我哋都冇處理來世嗬。所以呢啲前世或者來世啊，呢啲係呢個呢個上帝去處理嘅嗬。所以我哋就係你信基督教？我冇信主出嘅，佢哋講有上帝嘛。我成日聽你講上帝。上帝一個係比較普遍嘅一個詞句啦。就譬如話我哋唐人咧就講施工團嘛，係咪？唐人就有太上老君團嘛。譬如話你去廟啊，你去拜聖君啊。太上老君。聖君廟嘛。仲有好多種神啊，所以太上老君就係代表道家嘅咯，道教嘛，道教就將佢拜為呢個施公啊。所以道教就係唐人嘅傳統嘅呢個精神信仰啦。所以就算將佢敬奉為神啊，都係唐人嘅做法咯。所以佢之後有好多係外嚟嘅，外嚟嘅嗰啲信仰、嗰啲宗教就傳落去中國人嘅社會。所以我哋喺呢度在南洋嘅社會，南洋就有好多東方與西方合璧啊，係咪啊？就係一個聯合國而家咩信仰咩宗教都有喎。咁樣我哋主要係愛發揚呢個道家啦，所以道家愛發揚喺個社會，愛有比較適合個社會用。現代社會嘛叫做，所以而家現代社會大家都係科技社會嚟嘅。所以各位佢哋講嘅神可能係外星人外星人。各位嘅農業社會睇到外星人就講佢係神嘛，呢啲都係傳說嚟㗎啦，其實冇一個人可以去證實係咪有呢個外星人呢個神啊或者外星人嘅存在啊，所以呢啲都係歷史嘅記載所以我哋就講古仔咁樣講，但係我哋比較主要嘅係翻嚟處理下我哋嘅生活啦，我哋每日嘅人事物環境問題啊。特別係我哋嘅精神愛點樣同自己和解啊？有時一個人佢會唔快樂，會好焦慮，會好多嗰啲胡思亂想啊，就係佢嘅心靈啊同佢嘅腦啊就有打交，佢叫做腦心交戰所以就有好多社會嗰啲問題就係因為一個人佢首先佢處理唔到自己咯，跟住佢就處理唔到個社會咯，跟住就產生好多社會嗰啲失敗啊，嗰啲糾紛咯。所以我哋講嘅課題都係比較社會性嘅，所以我哋喺呢度極星呢度咧，我哋就講翻啲社會性嘅。咁點解我哋就要去借助呢啲社會嘅成功人嘅一個精神狀態啦？
過程啊，一啲法則啊，一啲原則啊，嚟去幫助而家啲社會人去建立咁樣嘅成功嘅思維，跟住去建立嗰個意識。有意識冇？意識啊，意識係咩？意識就 consciousness 嘛。你明白冇？咩？所以你有聽過嗰個人冇意識咗，暈低咗，係 coma，coma 咗嗰個人 coma 就冇意識咗嘛。所以你嗌佢啊，佢唔會應你，但係佢仲有生命。植物人啊，係咪？佢冇意識咗喎，但係佢仲有生命啊，所以佢嘅心跳仲有嘅啫。所以我哋呢個意識就係我哋點解人咁特別，人有呢個意識。而家佢哋講嗰啲人工智能機器人啊，佢點叻啊，但係佢冇嗰個意識，佢產生唔到個意識。如果要產生到意識，佢就等於我哋人類咗啫。係啊。佢就有情緒啊，有呢個喜怒哀樂啊，喜怒哀樂咁樣就會同人類打交咗，就非常嘅危險喎。So 人就 come back 到我哋嘅社會，我哋嘅要求同埋追求都係比較基礎一啲㗎啦。譬如話你去追求嘅係吃喝玩樂啊，去有一個幸福嘅家庭啊，有好多錢啊，每個人都去追求好多錢，跟住就可以享受嗰啲物質咯，享受啲物質咯，所以呢個係一般社會人追求嘅。跟住再有嗰啲叫做名利權勢咯，所以好多人成日喺度追求啲名利權勢咯，又去打賭啊，又去單絲啊，就係攞翻好多呢啲名銜，擠喺自己嘅名前面嘅，就自己嘅名就冇咁大咗，其實係我哋嘅名先至係最大㗎嘛，因為你嘅名就代表你嘛，咁樣咯。So 我哋就從社會，所以今日我哋嚟到係市區，我哋講社會咯。如果我哋去山巔聚會啊、山巔聚會啊，我哋就講翻大自然咯。所以你去到嗰個地方咧，就有係喺一個山區入邊，跟住係嗰啲木屋一個度假屋，跟住就好涼爽咯，10幾度，跟住好多樹木啊，跟住係 open space 咯，即係開放式嘅。而家我哋好封閉喎呢度，封閉式，所以嗰度就好貼近個大自然，好似呢個幅畫咁樣，就係大自然嘅。所以嗰邊就有好多大自然嘅靈氣啊，所以我哋係萬物之靈啊，係咪啊？人類係萬物之靈啊，即係啲動物啊，佢都有靈嘅，但係冇我哋呢個靈咁精湛啫。所以我哋係 super 超人嚟啫喎，人可以發明呢啲手機啊、火箭啊，好聰明嘅人。呢啲電腦有時你諗唔到佢係點樣做出嚟所以而家有嗰啲芯片啊，哇！真係飛機大炮，人真係人都差唔多係神咁樣所以我哋喺個社會冇人講呢個話題嘛，係嘛？佢冇講我哋人係superhuman 超人所以我哋就講，所以我哋就有呢個叫智能超人咯。所以人類智能高速公路咧就係帶出呢個智能超人嘅，所以你又睇到呢個就係我哋上山去練習，跟住我哋去同社會同埋大自然融合咯，今日我哋應該講嘅咧就係有一個叫智能超人誕生、轉變同埋成功嘅咯，喺呢度。
哦，所以呢啲就係我哋喺山區一啲記錄啦，哦。所以而家社會就競爭越嚟越激烈。而家人工智能咧已經取代咗人好多嘅一啲位置咗啦，有好多裁員啊，特別係而家好多學生仔佢讀咗書出嚟，佢冇嗰個位置，冇嗰個崗位咗，所以好多就走去揸 Grab 咯，都揸 Grab 去送貨咯，即係佢哋叫零工就業啦。自由就業，所以就冇乜前途啦，暫時可以做啦，即係短暫時期到過渡時期，但係長期落去係冇乜前途啊，冇乜可以累積到啊，冇乜嘢可以學，所以你就係載人啫。咁樣佢哋就愛嚟學習。智能超人嘅 theory 咯，理論啊，我哋講嘅都係一個理論嚟嘅，所以我哋前輩咧就愛胸襟廣闊啲，叫做承先啟後嘛，咁樣你就介紹啲後生嘅嚟學咯，跟住大家學到就有呢個意識，咁樣佢哋學咗呢個 theory 呢個理論咧。之後佢哋就可以點樣去面對同埋處理自己嘅人生與事業咯。咁樣就會點樣去在佢哋嘅範圍之內啊？點樣去用嗰啲元素啊？我哋要講元素啊，點樣用人事物喺嗰個環境啊？點樣去將佢組裝、組建、組成啊？好似搞一個 Lego game 咁樣，點樣去建立自己嘅嗰個事業？去提升佢自己嘅嗰個事業嘅過程，咁樣去追求呢個榮華富貴嘅。所以我哋點解喺呢度？呢個就係點解我哋喺呢度，係嘛？明白啊？明白。所以係咪冇人同你哋咁樣講過？冇啦，頭一次。所以呢個課題好新好新穎嘅一個課題係對大家係好嘅對個社會應該係有好大嘅幫助嘅所以就大家學到就懂知明啦。所以我哋學都有幾個步驟學咯，我哋一共有9個步驟去學嘅，就叫做懂知明，識講用，互變化，記得所以我哋有9個步驟去進步嘛，所以每個人去進步，佢一定有一個衡量嘅嗰個標準啊，咁樣先至知道你喺人生去到邊個階段咯。譬如話呢度有好多老細企業家啦，你講，所以佢哋好多係有做到懂知明識講用所以有6個階段，一般都愛做到先至可以做老細咁樣佢愛再升級咧，就會進入一個叫互變化嘅，即係互出去變出，跟住去化解。所以我哋就有呢個進步嘅嗰個軌跡啦，就係咁樣。所以我哋今日係愛嚟介紹智能超人誕生、轉變同埋成功嘅。所以之後我哋就愛講嘅係懂知明、識講用、互變化啦。咁樣啦，多謝。